佢哋介紹下自己好嘛咧03年第一次上堂就係上心理學 MBA 咯。犀利下㗎。咁好記得嗰陣時咧，就係受一個廣告吸引嘅。咁咧我就當時應該係嗰個《都市日報》啱啱開始可以免費派發。咁朝頭早咧，以前咧個個都搭地鐵牛下嘅嘛，咁見到有《都市日報》個個都搶啦。咁搶到一份啊嘛，好仔細咁去攆啦咁攆到有個廣告話免費講座啊，心理學啊咁樣嘅。咁呢啲 marketing 嗰啲手段咧，後嚟都令到我即係獲益良多嘅。你嗰啲講嘢咁有結構啊！繼續啊！咁咧就嚟到啦，咁一樣係呢個 centre 啦。我仲記得我應該坐嗰個位置都應該同今日嗰個差唔多嘅位置，即係中間。即係通常我嘅性格就係唔會行到最前，但係又唔想收埋自己，咁所以都係揾翻呢個位置坐。咁俾 Doctor 嗰一晚嘅表現，深深咁樣吸引咗啦。我唔知你哋以前有冇聽嗰首好老嘅歌，叫做《澤田研二》，林子祥唱嘅。佢喺佢嘅歌詞裏邊曾經講就話，佢唔知喺1980幾年嘅時候睇到澤田研二一個演唱會，俾佢深深咁吸引。咁嗰晚嘅感覺咧 ，Doctor 就好似澤田研二咁。但係我唔知邊個嚟嘅，我本來個名都有個澤字嘅，好彩。keep going。Thanks for the compliment。嗰一晚咁聽完之後，咁嗰時我就仲係年紀好少啦，即係工作上面啱啱有啲起色啦。咁但係同一時間就係話，因為個工作嘅起色咧，就令到我嗰個身份咧就好即係自己唔確定，好唔能夠去認定自己嘅身份。因為啱啱以前係做僆仔，咁你有機會去帶一個僆仔，咁你就自己覺得好多嘢自己 handle 唔到，咁再加上自己本身係有少少好勝嘅，其實我人咧心底裏邊咧係好中意爭嘢嘅，但係我個表面咧就會俾你哋覺得好似好平靜啊，好即係唔會話嗰種好 aggressive 啊，會同你爭嘅。如果我諗我上呢個堂之前嘅我咧，應該好牛嘅。如果 Doctor 記得我係好唔夠膽講嘢。佢講嘅電話係 very true of that time， 係㗎，真嘅。咁跟住就上完嗰堂，上完嗰一個免費嘅堂之後，先係發覺領嘢啦，即係真係俾阿 Doctor 吸引。我記得我當時咧第一時間咧，佢係有個即時訂咧，仲要有啲折扣嘅。好犀利㗎，佢分開幾層㗎嘛。咁但係嗰陣時 NBA 好貴㗎嘛，即係你即係依家即係我經歷咗啦嘛，經歷咗歲月，我而家覺得好值㗎。我該。我覺得可以收貴啲嘅。Yes of course。我哋嗰一年上咧係6月份係端午節嚟嘅，嗰段時間其實係沙士影響。大家唔係最 panic 嘅時候，即係唔係話最嗰種緊張啊，或者係最模糊嘅時候，大家已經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嗰一段時間其實6月份咧，其實大家承受緊嗰個影響㗎，即係已經知道一件事，但係又冇辦法解決，所以咧好沉悶㗎。我哋嚟咧係戴住口罩嘅嗰陣時，跟住我最記得當時話戴咩口罩啫？呢個其實你哋自己造成嘅，差唔多係嗰啲係差唔多係白色恐怖，本嚟冇事嘅，你又要戴口罩，又要戴手套，坐近啲又唔夠膽，握手又唔夠膽，呢啲氣氛係你哋完全自己造成。咁我記得就係第一日咁樣講，跟住到最後尾，我哋上完嗰6日7日堂之後咧，我哋大家好好關係啦，係到延至到今日咧。我哋結婚啊、滿月啊，我哋大家都會叫大家出嚟。咁即係呢樣嘢俾我感覺就係話，喺參個課程好短一個時間，但係你其實可以經歷，你可以即係可以誇張啲講，可能係你10幾20年嗰個人生旅程，你都未必經歷到咁多嘢。咁
所以呢個係冇誇張，this is very true。係啊，所以就因為俾佢 Doctor 嗰個魅力啦，側田連連真係嗰個吸引力感染啦，咁所以咧就我一有時間見到 Centre 有啲新嘅課程啊，我就盡量去翻。同埋我嗰陣覺得咧，嚟上你個堂咧已經唔再係唔再係一啲技巧上面嘅嘢㗎啦，已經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啦，已經升華咗到咗一個思想或者哲學層面上面嘅嘢，即係你會思考到人生究竟係咩咧？或者係思考到甚至乎就係我點樣去面對個生死咧？我點樣去利用我嘅感情咧？即係我依家嚟 Centre 上堂，我唔係覺得自己係上緊心理學㗎，我係覺得自己係上緊啲人生課程，我覺得自己係上緊啲哲學課程。我甚至乎覺得大學你就算讀哲學都未必能夠好似我哋咁接觸到咁深、咁真，同埋一啲咁複雜嘅一啲元素同埋一啲情緒喺度。咁所以我好 enjoy。你結婚未啊？結咗啦。有冇你個太太啊嘛？係咪？有兩個女嚇。有兩個女添啊？係啊。幾大啊？一個3歲半就嚟4歲，一個就嚟2歲半。因為你應該係上完堂結婚嘅係咪？上完堂結婚，我上完堂本嚟就嚟分手都好翻。真㗎，我覺得我嘅人生咧係俾阿 Doctor 拯救翻嚟嘅，真嘅呢個我太太啊，即係好清楚，或者我啲好好嘅朋友我都有講過你，我嘅人生係俾阿 Doctor 拯救。因為我由一個以前好怕醜、好自卑同埋一個好唔夠膽去表現自己嘅人，同埋一個好蛇龜、好唔鎮定嘅一個人。因為上完堂，我差唔多係成個人咧 re-engineering。我記得 re-engineering 係嗰晚上免費堂嘅時候學嘅。我以前唔識呢個字嘅。我以前唔夠膽講自己我冇讀過大學嘅，即係呢啲嘢全部都唔夠膽。但係我依家我係覺得好冇第一冇問題啦，甚至乎有陣時我覺得自豪啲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喺呢度學嘅嘢比好多大學生都好過好多倍。咁所以真係重生嚟嘅喺呢度學到嘅嘢。咁可能係因為我接觸到，然之後改變咗啩，所以同嗰陣時嘅我又有好大嘅區別。